每年4月，我哋都會去南丫島同老婆慶祝生日，今年係第6次啦。背後嘅原因一陣再講啦。由中環碼頭出發，半個鐘左右就去到索罟灣。未食早餐嘅我哋去咗間茶記，呢間茶記係我哋專登揾嘅。作為茶餐廳 freak 嘅我哋，嗌咗個沙爹牛麵，再加個常餐。今次呢個常餐好得意，比較似 all day breakfast， 不過就係 Hong Kong style。我哋揀咗個海邊嘅位坐，雖然有少少大風，但係勝在有靚景作伴。食完我哋就出發去菱角山。上菱角山嘅路就係呢座天后宮之前。先前都唔為意，原來佢哋有好多開光飾物喺度賣。呢啲香袋好似日本嘅御守，呢個南丫島版都幾有特色啊！咩嚟㗎，老婆？多嘢菠蘿麵。這個是多少塊錢啊？真嘅喎，生葫蘆嚟。呢個幾得意喎，小葫蘆。呢個咩嚟話？小葫蘆。有咩用㗎呢啲？開咗光嘅飾物。老婆，我哋行邊啊？依家菱角山啊！菱角山係啊，呢條路行上去就係啦。行個零鐘啫嘛。話係咯 ，Google。咁應該係啦。跟住我哋就上咗山啦。見到位叔叔着住高華石嘅波衫，我忍唔住影低咗。沿途見到都幾多人拎住1袋2袋上落山。初時以為係啲居民拎物資上山，行多幾步先至醒起，係喎。今日係清明節正日，原來係啲子孫慎終追遠，拜祭先人。我哋繼續行，去咗一間4年前去過嘅廢屋，等老婆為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樓底得嘅。其實咧呢度咧翻新下咧，係住得人咯。做屋企係真係得。梗係啦，哇！嗰度有 James Love Cake。嗱，呢度可以做廚房 James Loves Cake。呢度咧可以做 BB 細房啊，或者雜物房啊、工人房。即係依家我係影緊一啲樓宇傳真嗰啲。係啦。即係影緊示範單位。之後呢度就係廳啦，即係呢個可以係飯廳，呢個就可以係客廳。部電視咧，呢個係廚房係嘛？唔係，廚房喺嗰度啊！啊係喎，係喎，有灶頭喎。跟住呢個電視咧可以喺呢度，梳化喺度。咁快攰啊？係啊，少少啦已經。仲有行行，我都未上山。沿路再上，去到一個涼亭，就會係條分岔路。跟住涼亭轉左行，就係登上菱角山嘅路啦。好鳩屎啊你！南丫島有好多奇形怪狀嘅石，好多時你要俾啲想像力，就會有啲意想不到嘅收穫。咩啊？似咩啊？乜平時嗰啲係咁細條嘅咩？咩細細條啊？呢個，你點解冇我隻手指喺度嘅？哇！我哋一嘢遮住晒嗰個，喂打格仔啊！我知啊，老公話你過嚟。係千年殺，俾啲想像力低啲，坐低啲，千年殺，走！真係好攰啊！你專做呢啲 dirty work 喎，睇嚟。拍 pat pat 嘅好處。幫佢抹 pat pat 先。唔使好耐，已經去到菱角山嘅山頂啦。喺山頂望返落去，景色都幾靚，仲要望到我哋嘅 Secret Garden 武達灣。呢個地方就係我哋每年都會去嘅餐廳，就係喺度食生日飯啦。喺山頂坐咗一陣，我哋就落山。
究竟落山要行幾多級樓梯呢？親身示範先，呢級係780、779、778、2771。佢計錯應該定係我數錯啊？是但啦。再數多次啦，770、769、760啊！等陣，到底就係見到呢一個，我哋去武達灣。This way。係咩？行きましょう。跑。好。上山容易，落山仲易。一落到嚟就係武達舊村，入面有廢校多年嘅武達學校校舍。再行多一陣，經過武達新村，再轉落去沙灘嗰邊，就係我哋每年必去嘅武達灣啦。行完山，我哋入聲浪餐廳食個 tea，慶祝生日就啱啱好。由於依家都只不過係2點幾，唔算好肚餓，所以都係簡單嗌咗啲嘢食。好食。食食下都開始多人，都幾熱鬧啊！大家都幾醒目，至少唔使喺市區追住捱 show speed。餐廳對出呢個沙灘，我哋每年都會喺度影返輯相，紀念一下。呢個就係我哋每年4月堅持要嚟南丫島嘅原因啊！行返出索罟灣嘅途中，遇到一個住喺武達村嘅外籍人士放狗，老婆都忍唔住同啲狗仔玩咗一陣。兩個傻仔着住橙色衫，喬裝垃圾桶企咗喺度講完，就係呢一個，有相為證。垃圾，垃圾，垃圾，你啊，係啊，垃圾咯。就係咁樣，今年嘅南丫島生日 trip 就完咗啦。下年再見。夜晚返到天水圍仲食埋一堂，完美咁放咗1日假。自私。